請我哋唱詩歌40首，他自己。我哋一齊唱。炫耀的是福祉，緊要主自己；炫耀的是醫治，緊要主意。是我貪求恩賜，緊要賜恩主；是我尋求能力，緊要全能者。榮耀高舉基督，讚美主不息，一切在基督裏，主是我的一切。天上用手揸住，今主受獻我；天上無數色蟲，今拋流安躺。天是寶貴金國，今憑主流傳；天是貧貧富士，今願全信堂。永遠高舉基督，讚美主不息，一切在基督裏，主是我的一切。第3節，天是望雨打算，今質直祈求；天是恨刺掛慮，今盡交主手。天隨我之所欲，今聽主支配；天不斷地祈禱，今不斷讚美。永遠高舉基督，讚美主不息，一切在基督裏，主是我的一切。天我兩你擁住，今則主用我；天是我的事業，今為主作工。天用燈人稱讚，今求主喜悅；天不過望得救，今自救到底。永遠高舉基督，讚美主不息，一切在基督裏，主是我的一切。40首第5節，天是無要得住，今知主送我；天我當將熄滅，今榮光之耀；天我當後死亡，今等主再臨；天我所有的一切，都在主一人。永遠高舉基督，讚美主不息，一切在基督裏，主是我的一切。41首。
首，耶穌是一位奇妙的救主。耶穌是一位奇妙救主，他會帶你經過。耶穌是一位奇妙救主，他會帶你經過。耶穌是一位奇妙救主，他會帶你經過，直到戰爭完畢，真理獲得大勝利，我主會帶你經過。我的親愛弟兄，當世界被昏迷，你需要耶穌做你的救主，要將你隱藏在萬苦磐石中，在萬苦磐石中把你隱藏。我哋再唱一次。耶穌是一位奇妙救主，他會帶你經過。耶穌是一位奇妙救主，他會帶你經過。耶穌是一位奇妙救主，他會帶你經過，直到戰爭完畢，真理獲得大勝利，我主會帶你經過。我的親愛弟兄，當世界被昏迷，你需要耶穌做你的救主，要將你隱藏在萬苦磐石中，在萬苦磐石中把你隱藏。68首，靠血洗淨。我哋一齊唱。請問可曾信主已靠血洗淨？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可曾依靠救主得着生命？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你總要以寶血，你方能洗乾淨。以上何無點可以說白亮？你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你願順從救主行這危險路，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可曾望住人都依靠主保護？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你總要以寶血，你方能洗乾淨。以上何無點可以說白亮？你可曾以寶血洗乾淨？第3節，當神浪再來時，你要穿可以，總要以耶穌血洗乾淨。星途被提，天空你要同往浮，總要以耶穌血洗乾淨。你總要以寶血，你方能洗乾淨。以上何無點可以
哋起立一齊唱第4節。污穢衣裳今日必須穿掉盡，總要以耶穌血洗乾淨。曾有十架寶血為你白白流，總要以耶穌血洗乾淨。你總要以寶血，以寶血你方能洗乾淨。你雖多麼的污可以說白亮，你可曾以寶血洗乾淨？請我哋祈禱。七巴父，我哋感謝，我哋讚美你。主，好感謝主，你自己喺嘅黃昏嘅時候，主，你用你嘅愛嚟到吸引我哋，翻到你自己嘅面前，為着桌子嚟到紀念我哋嘅主。主啊，我哋感謝，我哋讚美你。我哋願意喺你自己嘅面前，能夠真係存一個敬畏嘅心嚟到領受你自己嘅杯，領受你自己嘅餅。主啊，今日我哋喺你自己嘅面前，我哋紀念你，你為咗我哋流出你自己嘅血，洗淨我哋一切嘅罪過。主啊，我哋今日喺你自己嘅面前，我哋真係願意獻上感恩。主啊，就求你喺嘅時候，你親自嚟到憐憫我哋，再一次用你嘅血嚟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不潔，好叫我哋喺你自己嘅面前能夠手潔心清，領受你自己嘅餅，你自己嘅杯。我哋感謝，我哋讚美你。求你喺嘅時候，你親自嚟到憐憫我哋，藉著你自己嘅僕人，將你自己嘅道能夠表明出嚟。你將你自己嘅道放喺我哋心裏邊，叫我哋喺你自己嘅面前能夠反覆思想，好叫我哋行走都有你自己嘅話語喺當中。主啊，我哋感謝，我哋讚美你。求你喺嘅時候，你親自嚟到憐憫。喺嘅時候，同心合意將你自己嘅僕人，我哋交翻俾你。求你越過佢一切嘅軟弱。主啊，我哋知道你自己係大能嘅神。今日我哋喺你自己嘅面前，我哋願意嚟到去真係依靠你。我哋願意真係喺你自己嘅面前，我哋一生我哋交翻俾我哋嘅主。求你自己真係掌管我哋，叫我哋真正喺你自己嘅面前，能夠真係一舉一動都能夠有新嘅樣式。我哋能夠見證主你自己嘅名。我哋感謝，我哋讚美你。你自己繼續保守。我哋將整堂就要交翻俾你。求你喺我哋當中，你自己自由嘅運行。主啊，你叫我哋喺你自己嘅面前，能夠真係完全得着主你自己。主啊，得着你自己嘅心。主啊，感謝讚美你。願你自己繼續保守賜福，榮耀頌讚歸翻俾主。聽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名求。阿門。請坐。請打開聖經。哥林多前書第2章第1節到10到第9節。哥林多前書第2章第1節到第9節。哥林多前書第2章第1節到第9節。第2章第1節，弟兄們，從前我到你們那裏，並沒有用高言大智對你們宣傳神的奧秘。我在你們那裏，又軟弱，又懼怕，又甚戰驚。叫你們的信不在乎人的智慧，只在乎神的大能。第7節，我們講的乃是從前所隱藏神奧秘的智慧，就是神在萬世以前預定使我們得榮耀的。第9節我哋一齊讀，如今像所說，神愛我們。好，我哋再唱翻詩歌68首，靠血洗淨。68首，我哋一齊唱。請問可曾信主而寶血洗淨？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可曾依靠救主得着生命？可曾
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，你仲要以寶血，以寶血你方能洗乾淨。以上何無玷污可以說白亮，你可曾以寶血洗乾淨？你願順從救主行這危險路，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可曾望住人都依靠主保護？可曾以耶穌血洗乾淨？你仲要以寶血，以寶血你方能洗乾淨。以上何無玷污可以說白亮，你可曾以寶血洗乾淨？當神浪再來時，你要穿可以，仲要以耶穌血洗乾淨。聖徒被提天空，你要同往浮，仲要以耶穌血洗乾淨。你仲要以寶血，以寶血你方能洗乾淨。以上何無玷污可以說白亮，你可曾以寶血洗乾淨？第4節，衣裳今日何嘗說掉盡，以耶穌血洗乾淨，十架寶血為你白白流，耶穌血洗乾淨，你仲要以寶血，以寶血你方能洗乾淨。玷污可以說白亮，神以寶血洗乾淨。請弟兄姊妹，我哋同心禱告，愛我哋天上嘅包父神，你愛何等長闊高深，你愛比天雲高，你愛比海仲深，人不能測度。你竟然愛我哋愛上打俾你獨生愛子耶穌基督嚟地上，親自為我哋上十字架，流出寶血赦免我哋嘅罪，潔淨我哋嘅罪。因寶血，我去稱為天上阿爸父神嘅兒女。你俾我咁高貴嘅地位，我哋感謝讚美你。讓今日每一個弟兄面前、弟兄前面，我哋思想，我哋個人在你面前，我哋何等卑微，我哋何等軟弱，何等無能。但主耶穌基督，你喺地上，你揀選你卑微嘅，揀選那啲被棄嘅，你愛上你所愛嘅兒女。主耶穌，我哋感謝讚美。讓今日嚟到面前，弟兄前面，受你光嘅光照我哋。我哋有過往日子自然今，有幾多係偏離正道，有幾多得罪神嘅地方，有好幾多虛度光陰嘅地方。求主用光照我哋，亦叫主耶穌寶血潔淨你，使我能夠手潔心清，以誠以嚟敬拜你。因為主啊，你賜個靈，我哋必用靈敬拜你。你在其中與我同在，將整個罪分別為聖，唔讓我惡者在我中間半點攪擾工作，讓我哋紀念，盡量心靈深處去紀念主。主耶穌點樣為我哋流血？主耶穌點樣為我釘十字架？主耶穌點樣為我復活、為我升天、還再嚟嘅主？特別將你僕人交在神手中，主啊，用你復活嘅權柄吞滅佢所有嘅軟弱，用釘痕手醫治身體靈魂一切創傷，使喺講台上成為你自己所使用嘅銅牆鐵壁嘅器皿。主啊，你從天上賜下信息，句句話帶着能力權柄，將人心奪回歸向基督。願你嘅名獨得榮耀。我哋感謝禱告，奉靠耶穌基督的聖名。
好，感謝神。今晚禮拜晚，我哋同大家講哥林多前書第2章。開頭我哋讀咗第1到第9節。嗱，我哋同大家講過第1章，就唔好分門結黨，因為哥林多教會係分門結黨。第2、第3章咧，就講到生命嘅合一，又係靈裏嘅合一。嗱，大家留意到喎，哥林多教會為真道就分裂咗，又呢為傳道人嚟咧分裂咗。嗱，呢個我哋同大家已經講過噶啦。咁而家同大家講第2章咧，就係論到屬靈嘅智慧。哥林多教會啊，有屬世嘅智慧，缺咗屬靈嘅智慧。保羅啊，喺腓立比嘅地方咧捱打，喺帖撒羅尼迦、喺比利亞咧被追逐，喺雅典咧被人嘲笑同埋反對。啊，呢個保羅咧受咗好多嘅冤枉痛苦。佢到咗哥林多嘅時候咧，佢又軟弱又懼怕又戰驚。乜保羅都怕嘅咩？我哋怕啫，係咪啊？保羅俾人打怕唔怕噶？唔怕噶噃。佢嗰度又軟弱又懼怕又戰驚啊！唔係講嘅咧肉身嘅軟弱懼怕，係講靈裏邊總覺得咧佢自己有虧欠啊，係咁解。大家都唔好咧我哋搞錯咗係嘛？我哋又知道保羅咧係一個出色嘅學者。你話佢冇智慧咩？比你同我多得多。但係保羅點講啊？喺主裏邊，佢本來可以用智慧講道，但係佢話我不以自己嘅智慧啊，又話有智慧，佢係靠聖靈，靠耶穌釘十字架。嗱，呢個係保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去睇一睇呢，傳基督十字架之道係邊個傳啊？保羅。保羅點樣傳法呢？嗱，今晚同大家就講下呢一方面啊，第1節到第9節。咁我哋就知道呢，神嘅道係奧秘。保羅呢就唔以高言大智嚟到講神嘅道，佢係呢，保羅呢着重講十字架嘅奧秘。第1到第5節啊，十字架嘅奧秘。保羅對嗰啲假事呢略為講一講，然後咧講正直嘅十字架。啊，弟兄姊妹啊，嗱，睇下一般人開始呢，嗱，睇下佢開始呢由一般嘅事呢就轉向個人方面，所以提到我的，一共有4次講到呢個問題。哥林多教會啊，着重口才知識過於一切，可能係受咗阿波羅嘅影響。但係保羅點樣啊？我唔係靠呢個口才智慧。保羅有口才啊，保羅有智慧啊，但係佢唔係靠口才智慧。嗱，我哋睇下第1節啊。就係哥林多前書嘅第2章嘅第1節。嗱，你大家聽聽下。弟兄們，從前我到你們並沒有用高言大智對你們宣傳神的奧秘。保羅可以有高言大智，佢嘅知識係多，佢嘅智慧又多，佢嘅口才又好，但係佢點樣啊？弟兄們，從前我到你們，嗱，睇啦，我去你哋嗰度做咩啊？冇用高言大智嚟到講神嘅奧秘。嗱，我哋唔係靠我哋口才叻啊，我哋嘅天聰好啊，我哋咧我哋講神嘅奧秘啦，咁啊咧係我叻啊，咁啊，連保羅都唔敢話叻啊，所以俾我哋見到咧，大家就知道噃，喺第1世紀嘅時候咧，哥林多係一個文明嘅都市嚟嘅，
文化嚟講咧就好好噶啦。但係咧，保羅話：我從前到你哋嗰度去，亦即係話保羅第一次到哥林多嘅地方係主後51年咧。嗱，我哋知道耶穌降生一路30幾歲就升天咧，咁即係仲有10幾20年，呢個唔夠20年啊，10零年之後咧，保羅就到哥林多嘅地方去。我從前到你們嗰度去點樣啊？嗱，睇啦，保羅喺雅典失敗咗，就到哥林多。佢唔再咧用雅典嗰種嘅方法，失敗啦。我話嗱，睇下保羅話：我並沒有高言大智。保羅唔係一個演說家，佢唔需要用高言大智嚟到講神嘅奧秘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靠我哋嘅高言大智嚟講咧，神唔歡喜。神要我哋靠着聖靈嚟到咧傳講啊，唔好濫用智慧。保羅傳講神嘅奧秘喎，神嘅奧秘，佢唔係話我自己嘅奧秘喎。我冇用高言大智對你哋宣傳神嘅奧秘。弟兄姊妹，神嘅話語奧唔奧秘啊？你嘅話語奧秘多，或者神嘅話語奧秘多啊？神嘅話語奧秘，一個字裏面都好多意思嘅，有冇留意啊？聖經啊真係好奇噶，一句說話包含好多嘢。有時候我哋都唔知道嗰度係講乜嘢，結果裏邊係包含咗好多嘢，係咪啊？神嘅話奧秘啊，咁啊睇啦，保羅呢佢冇錯，我要講神嘅奧秘。神嘅奧秘唯一嘅道就係主耶穌基督，耶穌基督並他釘十字架，呢個係最重要嘅啊！嗱，我哋睇下第2節啦。嗱，呢節緊要啦，我大家一齊讀啊！因保羅話我唔知道別的。保羅寫13封書信喎，有乜嘢唔知啊？你唔知，我唔知，佢知唔知啊？知。點解保羅話不知道別的嘅？嗱，我哋讀聖經啊，我哋唔好漏咗頭嗰幾個字喎。在咩話？啊，保羅唔係話唔知道別的。喺你哋中間，我唔知道別的。點解啊？哥林多教會又紛爭，又結黨，又淫亂，知咩啊？我唔同你講第二樣，講乜嘢啊？耶穌基督有呢？弟兄姊妹，保羅話我只知道耶穌基督，本嚟咁就夠噶啦喎，又加多句咧，並他釘十字架。點解又加多句呢？嗱，睇下按道理嚟講啊，你講耶穌釘十字架，你點解唔講埋復活啊？你信耶穌，你信到復活先得救嘅係咪啊？記唔記得弟兄姊妹？唔信復活得唔得？唔得。我信佢釘十字架啦，咁啊，釘十字架係代贖啫。但係你信耶穌釘十字架，信一個人死容易啊，就信一個人翻生容易啊？信佢死容易咯。我話我就嚟死啦，咁啊應該啦，80幾歲係咪啊？但係我話我死後3日會翻生啊，你信唔信啊？嚇！你呢個係乜嘢人嚟㗎？耶穌就講得啦，耶穌釘十字架係死。嗱，大家留意咯，羅馬佢哋嘅公民犯死刑咧就係斬頭，嗰啲就奴隸國裏邊嘅人犯死刑咧就釘十字架。以色列民係被羅馬滅咗噶嘛，所以咧佢係奴隸國，釘十字架。耶穌無罪代替有罪嘅，代咗你同我釘十字架。咁我哋知道呢個代替贖罪呢個就好簡單，我哋都明白啦。咁我哋信耶穌釘十字架死好容易啫，死啫嘛，係咪啊？復活咧容唔容易啊？哎呀，一個人咧從死裏復活喎，你睇下點解呢處唔講埋復活咧？
你唔信耶穌復活你就唔得救。嗱，原來咁樣，保羅咧停喺只知道耶穌基督咁就夠晒噶啦。呢句係多加咗落去嘅。啊，點解話佢加多咗落去咧？耶穌就係釘十字架嘅，耶穌係救主，啱唔啱啊？你信耶穌，信佢做咩啊？救主啦嘛，釘十字架啦嘛。基督咧，王，耶穌睇住釘十字架死啦，佢唔翻生做唔做得王啊？做唔到。大家記唔記得嗰個強盜啊？喺耶穌釘十字架嗰兩邊啊嚇，有一個就譏笑耶穌，有一個就話唔好啊，我哋應該㗎。咁然後對耶穌講句説話：你得國降臨嘅時候，求你紀念我。耶穌話：今日喺個樂園，同我喺樂園。哇！乜咁快㗎？突然之間一句説話啫喎。原來嗰個強盜咧，相信乜嘢咧？耶穌睇住釘十字架啦，睇住死嘅啦嘛。如果耶穌唔翻生嘅，會唔會得國降臨啊？唔會啊嘛。所以佢咧已經係平時可能係周圍聽耶穌喺街上嘅聽啊，又講喺郊區又聽講，聽完之後又照樣偷，係咪啊？啊而家咧仲偷唔偷得？唔偷得咯。你同我係應該㗎，罪人啦係咪啊？成日罪人啦。點啊？耶穌啊，你得國降臨，睇住死啦仲得國？點會降臨啊？嚇，佢就信耶穌會翻生，翻生咧升天，再嚟得國降臨，求你紀念我。佢都唔敢講話我俾佢得救喎。耶穌話：今日同我喺樂園啦，得救未啊？如果耶穌話今日我哋同你喺樂園咧，好唔好啊？聽住啊，今日好唔好啊？聽日好食今日好啊？今日啊，今日同我喺樂園喎，你幾巴閉係咪啊？嗱，嗰個強盜咧。你話佢係罪人啦，係咪啊？但係佢咧啊，呢處俾我哋見到啦。耶穌基督嗰個盜賊強盜咧，係信耶穌復活嘅。咁呢度俾我哋見到咧，講到耶穌基督就夠啦。嗱，耶穌就釘十字架啦，基督係做王嘅，咁釘十字架死咗啦，仲做咩王啊？復唔復活先？復活。咁點解又加多句並單釘十字架咧？既然加埋十字架，就加埋復活啦。原來啊，保羅係針對哥林多教會，又結黨，又紛爭，又淫亂，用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嚟對付。講到十字架，就唔再講復活，因為基督已經包含復活嘅啦嘛。嗱，大家讀呢節經文嘅時候好留意喎，好多人咧，大家讀嘅時候點樣啊？我在你們中間啊，就不知道別的。保羅係有學問噶嘛？點解唔知道別的啫？你唔知佢都知係咪啊？只知道耶穌基督並得十字架，點解唔講埋復活啦？基督就已經包括復活啦。點解又加多句並十字架？咁講到基督咪好咯？嗱，我喺你中間唔知道別的，只知道耶穌基督。齊啦，原來又加多並他釘十字架，就係針對哥林多教會，在你們中間唔知道別的。你用十字架對付結黨啦、紛爭啦、淫亂啦，唔用十字架對付得唔得啊？弟兄姊妹，唔得啊！所以特別針對哥林多。嗱，呢節經文咧，你如果明白咗咧，咁就比較容易明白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點解保羅唔知道別的㗎？係咪啊？啊，點解又停喺呢個十字架，又唔講埋復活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度咧俾我哋見到咁好啦。咁我哋留意啦，保羅咧又謙卑喎。保羅係知道別的，保羅咧又有學問，又有口才，又有智慧，又有知識。大家睇第3節，大家聽啊！我在你們那裏又軟弱，又懼怕，又甚戰驚嘅。哎呀，點解保羅會咁噶？嗱，睇上高咪講到下，保羅都好有智慧噶。哥林多教會有智慧，比唔比得上保羅嘅智慧啊？比唔上。咁點解而家忽然間又轉咗題噶？
我在你們那裏又軟弱，又懼怕，又甚戰驚。保羅怕咩啊？怕哥林多人打佢啊？保羅被追、被趕、被拉、被坐監，佢都唔怕啦。點解喺哥林多教會會啊？點啊？又軟弱，又懼怕。嗱，呢個軟弱唔係身體嘅軟弱，呢個懼怕咧唔係真係怕哥林多人。你用槍指住佢都唔怕嘅。啊，弟兄姊妹，我哋怕佢都未怕，係咪啊？咁點啊？又甚戰驚，做乜嘢啊？哎呀，哥林多教會係我去創辦嘅，點不知創辦完之後搞出咁嘅啊？有人收了他的咩話？雞母。哎呀，呢個咁嘅罪惡啊，連外邦人中都冇，係哥林多教會搞啲咁嘅嘢。我建立嘅，我去到以弗所嘅地方，我又寫信俾哥林多教會，哥林多教會竟然間咧敗壞到咁樣，你話佢自己覺得又軟弱，又懼怕，又甚戰驚。哎呀，主耶穌翻嚟審你嘅，審我先啊，係咪啊？邊個建立架教會啊？哥林多建立一個咩教會啊？有人收了繼母噶嘛？你慘唔慘啊，弟兄姊妹？所以呢個軟弱懼怕咧，唔係真係保羅怕嗰啲哥林多人啊，揾啲槍啊指住你啊，幾多人啊要啊，甚至乎後來保羅被斬頭啦，佢驚唔驚啊？唔驚啊，係咪啊？仲話咧嚇翻去好得咩話？好得無比啊，係咪啊？咁啊佢唔驚噶嘛？啊點解又軟弱又懼怕又甚戰驚啊？喺惡人面前都唔懼怕。喺哥林多教會面前係懼怕，唔係怕哥林多，懼怕神。哎呀，搞啲咁嘅嘢出嚟，其實咧我要負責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度俾我哋大家，你哋搞清楚呢度咧，你就唔會話搞錯咗呢個問題啦嚇。所以保羅係好謙卑嘅，啊，佢唔係真係話佢唔係話真係我身體軟弱啊。而家咧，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嘅身體有冇軟弱㗎？有。懼唔懼怕？死咪死咯！啊，我哋喺主嘅面前咧，而家唔係講身體嘅問題啊。保羅一直係靠着聖靈作工嘅。咁保羅咧，佢話嗱，我哋睇第4節啦。嗱，一齊讀第4節。我說話講的道，不是用智慧委婉的言語。我說嘅話，保羅講嘅話，嗱呢個咧係保羅宣講嘅內容啊，講嘅道吓，嗱睇下，我說嘅話，講嘅道，平時講話，又講下神嘅話，同大家傾偈都可以講神嘅話嘅喎，唔係一定企實講神嘅話係咪啊？神嘅話可以講。我講嘅話，講嘅道，唔係用智慧委婉嘅言語啊！嗱，本來保羅就好有智慧噶嘛，可以折服我哋好多人噶嘛。但係我唔係用呢啲啊，乃是用聖靈和大能嘅明證。嗱，弟兄姊妹，靠聖靈，你幾有智慧，你幾有能力，你幾有學問。你幾有知識唔一定得，靠聖靈。保羅本身就學問多，但係佢要靠聖靈。咁今日你同我要唔要靠聖靈？我哋知識唔少啊，我哋嘅學問唔少啊，我哋有大學生啊，我哋有大學教授啊，唔靠聖靈得唔得？哪怕咧你係大學教授。哪怕你係博士，你唔靠聖靈咧，一樣唔可以。所以咧，保羅咧係咁有智慧嘅，啊，佢都唔用智慧委婉嘅言語。希臘人講咧，每一個字啊都要經過推敲嘅，啊，求得咧美美動聽嘅希臘人啊。大家知嘅希臘咧係一個文化嘅
城市嚟嘅，希臘國啊，一個國係好好嘅。咁哥林多咧就係希臘國嘅一個城市，係文化嘅城市。既然係文化嘅城市啦，咁有冇智慧啊？有啦。但係點解啊？保羅話我唔能夠用呢啲咁嘅委婉嘅言語啊，乃係用聖靈大能嘅明證。明證呢兩個字咧，喺就係希臘國嘅法庭裏邊嘅用語嚟嘅，啊，即係話咧舉啲例證啊嚟到講服人嘅心。但係保羅咧唔係用嗰啲明證，係用聖靈嘅大能嘅明證啊！弟兄姊妹，保羅唔係口講㗎喎，係咪咁啊？詐諦謙卑下㗎？我有學問，我唔使用我學問。我要靠聖靈咁啊！我哋又會啦，係咪啊？假假地都喺度講我靠聖靈，心諗一諗，我學問都比你多啫。我咧都會講服你㗎咁啊！保羅唔係假謙卑嘅，佢真正謙卑。幾有學問，幾有咩講唔服人都有㗎，弟兄姊妹。你見佢有好多咧大學生同人講耶穌，講極都冇人信。點知係有個阿婆你一講咧，嗰個就信咗啦咁啊？點解釋啊？你弟兄姊妹，我哋講福音同唔同話一定世界嘅東西，講世界嘢梗係咧要學問先得，係咪啊？但係講福音嘅咧點解個阿婆講兩句佢就信咧？大學生、大學教授同佢講福音，講極都未信，等到阿婆一講就信，點解啊？弟兄姊妹，邊個動工啊？聖靈唔動工得唔得？唔得，你幾有學問都假。呢個就好緊要，所以呢處咧呢段經文好多都提到聖靈，係咪啊？使到人咧口服心服啊！咁有人咧就又就咁嘅噃，又有啲人又咁咯噃。咁我咧每一次講道我都唔使準備嘅啦，一上台咁望一望掃一掃咁得啦，咁講啦。弟兄姊妹又唔能夠話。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哋乜嘢都冇準備。我哋喺神嘅面前咧，要盡力，我哋係做好我哋嘅一切。但係咧，做完之後，最後要聖靈動工。聖靈唔動工咧，你再做得好都冇用。但係話咁聖靈動工得啦。我以後我就講道，我就唔使預備噶啦。咁眯埋眼祈禱，聖靈啊，你開我嘅心啦，使到我哋又可以講道啦咁。除非有特殊嘅恩賜，但係如果一般人嚟講咧，用呢個藉口咧又唔好。呢個大家兩方面都預備下。好啦，睇呢個第5節啦，叫你們的信不在乎咩嘢啊？人嘅智慧，只在乎咩嘢啊？我哋嘅信。我哋係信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，我哋咧係咪靠我哋嘅智慧去信？唔係。如果要有智慧嘅人先信咧，好多阿婆都唔得救啦。有冇智慧啊？點算啊？哎呀，係有學問嘅，有文化嘅，咁咧就得救啦。咁唔係，呢條話明噶，叫你們的信。不在乎人嘅智慧，只在乎乜嘢？神嘅大能。呢兩句說話咧就比較容易解釋，我哋又唔使點樣詳細再講啦。所以我哋咧唔應該叫人相信人嘅智慧，我哋咧應該要同人講神係大能，係全能。我哋嘅神咧既然係咁大能咧，又讓聖靈喺我哋裏邊動工，聖靈嘅工作叫我哋咧冚唪唥都超乎人嘅智慧咁咯。保羅對哥林多教會，保羅對智慧嘅哥林多教會就講神嘅智慧。保羅咧可以稱讚哥林多教會，你哋都唔錯，你哋都有智慧，但係咧你嘅智慧唔能夠拯救你哋。你哋嘅智慧搞出乜嘢嚟？搞出結黨，搞出紛爭，搞出淫亂，又係你哋嘅智慧。哎呀，求主憐憫。今日我哋咧會唔會比哥林多教會好啲先？弟兄姊妹，
可能有好多弟兄姊妹咧，同哥林多教會都差唔多，係咪啊？咁我哋要唔要靠聖靈啊？要啦。嗱，呢個俾我哋特別注意㗎嚇。好，大家又留意啊！我哋睇呢個第6節啦。嗱，我哋一齊再嚟啊！然而，保羅講唔講智慧？佢又講喎，係咪矛盾啊？呢度俾我哋見到然而嗰兩個字咧，嗱睇，然而即係同上文有啲唔同嘅咯噃。上文我講咗唔靠智慧，靠聖靈，但係呢咁然而啫，但係呢咁就有啲分別話。嗱，呢度唔係話同上文冇關嘅，係有關，不過另起一個話題。咁啊講乜嘢啦？喺完全人中，我們也講智慧。本來世界上有冇完全人啊？有個耶穌，耶穌係咪完全啊？係。除咗耶穌之外，有邊個完全人？保羅都敢唔敢講啊？唔敢。但係有完全人喎。嗱，俾我哋見到咧，呢度係特別講乜嘢咧？有明智成熟嘅屬靈人，呢個就係喺人嘅眼光睇係完全有明智嘅屬靈基督徒。咁即係話咧，喺人嘅眼光嚟睇咧有完全，但係如果再讓神睇一番睇咧，完全未？冇，差得遠係咪啊？咁我哋而家保羅話喺嗰啲咧一般人睇，都認為呢啲係好愛主嘅、好熱心嘅、好完全嘅人咧，我都講智慧。不過講乜嘢智慧？世界智慧啊？講咩啊？唔係世上嘅智慧啊，亦唔係這世上有權有位，將要敗亡之人嘅智慧。有權有位，做官做皇帝。講嗰啲智慧係咪有冇用？冇用。原來在完全人中，保羅都要講智慧。咁嗱，我哋睇下啦。喺以弗所嗱，睇到喎，喺哥林多教會呢係有智慧，但係保羅話記唔記得哥林多教會係一個嬰孩？記唔記得啊？弟兄姊妹，哎呀，點解哥林多咁有智慧又叫做嬰孩嘅？仲係 BB 仔？未長大。以弗所教會咧，哎呀，就係一個咧有長進嘅，係有長進嘅。保羅咧喺以弗所就特別講智慧。喺哥林多教會咧，我咧唔同你講一般嘅智慧，但係喺完全人中咧，以弗所嗰啲弟兄姊妹比較完全啦。咁喺人嘅睇法咧，哥林多教會係屬肉體嘅，以弗所教會咧係屬靈嘅。一般嚟講嚇，但係如果你話間中有一個以弗所弟兄姊妹咧係屬肉體咁啊，梗有啦，係咪啊？你就大部分咧都係屬靈嘅。哥林多教會咧係咪個個都咁唔好㗎？有冇個別好啲㗎？亦會有，但係一般嚟講，大部分嚟講咧，哥林多教會啊屬肉體嘅，以弗所教會咧屬靈嘅。保羅喺哥林多教會咧，我唔同你講智慧，但係喺完全人中，好似以弗所咁嘅咧，我又要講下智慧。所以讀下以弗所書啊，有好多講智慧嘅問題嘅喎。但係呢啲係咪世界嘅智慧？唔係，係咪有權有位將要敗亡之人嘅智慧啊？唔係，因為屬靈嘅智慧。嗱，呢個係俾我哋見到非常嘅寶貝，神奧秘嘅智慧啊！嗱，我哋睇第7節啦。大家聽下，我們講的乃是從前所隱藏神奧秘嘅智慧，就係神在萬世以前預定使我們得榮耀㗎。保羅話：我哋所講嘅係乜嘢智慧？從前所隱藏。
喺舊約裏邊有好多呢新約嘅真理係隱藏嘅，仲有神奧秘嘅智慧，神嘅智慧係奧秘嘅、深奧嘅，就係神在萬世以前幾時做咗亞當未？幾時有地球未？又未？宇宙之間做咗未？未。創世記第一章開頭就係起初神創造天地，在第一章嘅第一節未創造之前，萬世以前，神在萬世以前就預定咗使我哋得榮耀嘅喎，弟兄姊妹。今日你同我信主得唔得榮耀？係你嘅榮耀還是神嘅榮耀啊？神嘅榮耀。今日我哋信主，我哋有冇智慧啊？係咪因為你智慧信主啊？唔係，好多阿婆都信得主，係咪啊？我哋每一個信主係得榮耀啊！無論我哋舊時，等等嗰個十字架嘅強盜啊，按世人嚟講咧，呢個強盜啊係榮耀還是羞辱啊？羞辱。但係佢咧得救咗之後，榮唔榮耀啊？哇！呢個強盜都能夠得救，耶穌話今日就同我喺樂園喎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就算幾唔好都好啦，耶穌同你講一句，今日同你喺樂園，你榮唔榮耀啊？感謝神，讚美主，係咪啊？嗱，睇原來幾時講噶？耶穌幾時講噶？萬世以前就預定咗我哋啦。你細佬哥嘅時候，知唔知道你今日信耶穌噶？唔知。神知唔知啊？幾時知啊？萬世就知咗啦。哎呀，未有天地以前呢，神就知道哦。2008年就幾多啊？8月24，你呢就信耶穌啦。咁神知唔知啊？哇，點解會知咁耐噶？如果佢唔知係咪神啊？唔係，你同我就唔知咯。你同我自己都未知啊！弟兄姊妹，我哋細佬哥嘅時候，知唔知道我哋今日會坐呢度嚟到聽到㗎？2008年8月就24就坐喺榮貴里。你細佬哥知唔知㗎？咁神知唔知啊？神知唔知你今日嚟咗啊？幾時知啊？萬世就知咗啦。哎呀，弟兄姊妹，仲有喎？神預定啊，使我哋得榮耀嘅喎。你信耶穌得榮耀，係你叻啊，還是神預定你噶？神預定我哋嘅喎，不過都要你自己肯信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大家就聽我哋講過咧，神揀選人，揀我哋係俾神揀嘅喎。咁大家話咁啊，咁啊，梗係我好嘅先揀我啦。咁啊，你好啊？大把人比我哋好啊，有冇揀到啊？有冇？又要嗱，一方面咧係冇錯，係神揀我哋，但係神咧預先知道我哋肯信先係揀噶嘛。萬世以前知道你今日信耶穌，咁神咧幾時揀啊？萬世以前就揀咗啦，定咗啦。啊，呢一個人咧，將來咧就係信耶穌噶啦。咁萬世以前就叫我哋得榮耀。哎呀，弟兄姊妹，今日你同我得榮耀，唔係你同我個好處，係神早就知道，係在萬世以前就知道你同我係在主裏邊能夠持守真道，直到主來得榮耀。感謝讚美我哋嘅真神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嗱睇下喺萬世以前就已經知道噶啦，神咧好恩待咗你同我嘅嚇。咁我哋再嗱睇下第8節啦嚇，一齊讀啦。這智慧，這智慧係世界智慧或者屬靈嘅？屬靈嘅智慧。
世上有權有位嘅人，冇一個係知道。弟兄姊妹，如果有個皇帝知道呢一位係真神，從天降落嚟嘅，真係咁樣知道，而呢死咗3日又翻生嘅，信足嘅，佢會唔會走去迫害嗰啲基督徒啊？唔會。所以啊，喺全世界有好多皇帝總統都信耶穌嘅，係咪？大家知道吧？咁你睇下，有權有位嘅嗱，這智慧世上有權有位嘅都唔知道。佢哋如果知道呢，釘唔釘？唔釘，就不把榮耀嘅主釘在十字架上。本來釘喺十字架上就好羞辱噶咯噃，弟兄姊妹。乜嘢人係釘十字架話？罪犯、死刑，羅馬裏邊嘅死刑。耶穌未釘十字架嘅時候，一講釘十字架就醜到不得了。哎呀，嗰個人被釘十字架，哎呀，我哋唔好講啦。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被人剁肉餅咧，都仲好啲喎。剁肉餅咧，一剁落去嘅時候，梗係哎呀痛係咪啊？但係剁幾剁咧就好快死噶啦。釘十字架要幾耐啊？6個鐘頭，好唔好受先？冇剁肉餅喎，幾個窿嘅啫喎，啊手上腳上幾個窿啫喎，咁你就試下啦，弟兄姊妹。釘你3個字鐘好唔好？啊，3個字鐘啫，唔好1個鐘啦。今日我哋每一個人睇下，耶穌被釘咧係榮耀嘅。在耶穌未人釘十字架之前，講親釘十字架都係羞辱。呢個咧大賊，呢個咧就係犯淫亂，呢個咧又犯乜嘢？梗係唔好嘢嘅，冇一個好嘅。如果咧人家知道呢一位係真神啊，冇人去把榮耀嘅主釘在十字架上啦。但係感謝神喎，嗰啲人咧把耶穌釘咗，耶穌就替咗你同我受罪喎，弟兄姊妹啊，咁啊，大家話，好彩耶穌又釘咯，不過唔係我釘佢，如果我哋釘佢點算啊？弊家伙咯。有人去釘，有人賣主冇啊？邊個啊？猶大賣咗主之後，但係耶穌基督咧賣咗出去之後，結果就被釘，冚唪唥得一條線嘅係咪啊？今日你同我呢，弟兄姊妹，就因為人家賣咗耶穌，因為人家釘咗耶穌，你同我就得榮耀。幾時啊？萬世以前。早就知道，神早就已經明白咗點樣過，點樣過。弟兄姊妹，你今日要做乜嘢？你知唔知你聽日要做乜嘢？你知唔知你聽日發生乜嘢事？唔知噃。耶穌呢？知幾耐？萬世以前知道，又一日過一日，過到咧你嗰日如果要釘十字架嘅。神早就知道，咁耶穌釘十字架呢？神萬世以前又知道，咁啊派佢落嚟呢個世界上嚟到釘，被釘無罪嘅代替有罪嘅。咁今日我哋邊個冇罪嘅？啊，如果冇罪嘅，你唔使耶穌代替你咯噃。你敢唔敢話我無罪嘅？弟兄姊妹，有邊個啊敢講話我係無罪噶？耶穌係無罪嘅，代替我哋有罪嘅，咁啊被釘十字架，榮耀嘅主啊，感謝神。好，咁我哋睇埋最後嗰一節啦。啊，嗱，我哋睇睇呢個第9節啊，一齊再讀埋嘅啦。如經上所記，神為愛他的人所預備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見，耳朵未曾聽見，神為愛他之人所預備嘅。嗱，弟兄姊妹，呢度俾我哋見到呢，如經上所記，原文就冇經上嗰2個字，大家睇聖經都知啦，旁邊有3點嘅係嘛？
即係話咧，原來咧可能就係引其他一本嘅著作，又有可能係引以賽亞書嘅64章第4節。呢度話俾咧，神為愛他之人所預備嘅，睇住邊一個愛主？呢度唔係講新天新地噃。大家梗係啦，耶穌翻嚟之後，我哋咧要到新天新地。將來咧，我哋永遠喺呢個咧天家啦咁啊！呢度而家唔係講嗰啲先，係眼睛未曾看見，耳朵都未曾聽見，人心都未曾想到。如果講天家，我哋想到啊，你想過未啊？我哋死之後將來翻去邊度啊？你想過啦嘛？但呢度有啲咩話？嗱，睇下。眼睛你未人見過，咁呢個係啦。大家見過天堂未啊？未。唔好講天家啦，將來千禧年國你見到未啊？又未。耳朵未曾聽見噶噃，天家我哋聽見得多咯，係咪啊？千禧年國我哋聽得多咯，但係有啲嘢耳朵都未聽過，仲有人心都未人想過。哇！乜嘢事啊，弟兄姊妹？嗱，我哋睇翻第10節咧，我哋睇埋第10節啊！嗱，大家一齊再讀啦嚇。只有神藉今晚我哋唔係講第10節，下一次我哋第10節，但係講到第9節咧，耳又未聽過。眼又未睇過，想都未想過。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而家好多嘢都我哋會想嘅噃，想到將來翻去天家點樣好，點樣好。有啲人就咁想喎，翻去天家有咩好咧？成日坐喺度係咪啊？一味讚美讚美咁，又話冇床嘅，唔使瞓覺嘅喎。咁日夜咁坐喺度讚美讚美咁，有咩好啊？咁你會想呢啲咁嘅嘢嘅係咪？有冇想過啊？弟兄姊妹，咁成日坐喺度點啊？咁啊，你又望下我咁啊，讚美神；佢又望佢，哦，讚美神咁啊。咁成日坐喺度點啊？啊，人心未曾想過，你未曾想過。嗱，呢度俾我哋見到啊，只有神藉着聖靈向我們顯明。嗱，唔係天堂嘅地方喎，天家嘅地方我而家未到喎，因為聖靈參透萬事。神心目嘅事也參透了，聖靈參透萬事，人就只能夠看透萬事，就不能夠參透萬事。你睇哥林多前第2章收尾度，以後仲同大家再講下。我哋咧最好都係看透萬事，咁就唔錯噶咯。但係參透萬事咧係聖靈喎。嗱，以後我哋唔好再講話，我能夠參透萬事喎。你係聖靈啊？得唔得咋？唔得。人最多係看透萬事，就已經唔錯噶啦喎嚇。咁我哋睇翻呢個第9節咧，嗰度俾我哋見到咩啊？經常所為愛佢嘅人所預備嘅，眼睛未見過，耳朵未聽過，人心都未想過。好多個時候，神特別為我哋預備一啲福氣咧。真係你從來冇想過嘅，就會俾佢哋啦。而家我哋想翻去天家咧，我都想好多嘢嘅。會翻去天家啦，乜嘢啦，又乜嘢啦，我哋都會想。但係咧喺呢個世界上，就算我哋而家未死未離開世界，咁突然間神俾一啲特別嘅福我哋嘅時候，你從來都冇想過嘅，有冇啊？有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將我哋喺神嘅面前咧係一定要咩咧？高舉主耶穌基督，並他釘十字架，而且咧要承認神嘅智慧係高過乜嘢？高唔高過你嘅智慧？高過一切君王等等嘅智慧，冚唪唥都高過晒。神創造天地萬物係咪智慧？一句說話有天有地，你同我得唔得？你講10句，講10000句得唔得？唔得。神一句說話有天有地。哎呀，神乜點解做嘢咁奇噶？
點解人講句説話係天地都出晒嚟㗎？弟兄姊妹，但係神做人又唔係話要有亞當，唔係喎，又要揾啲泥土啊，做完之後就呼咁啊！乜點解做人係咁嘅？弟兄姊妹，按道理嚟講，天地都一句説話，咁啊照做人啊，有亞當，等一陣要有夏娃咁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先？得，但係點解佢又特別又有啲泥土去做下人，又吹一啖氣落去啊？哦，原來人咧係最賤嘅，泥土賤唔賤啊？賤，人又係最矜貴嘅，神嗰啖氣矜唔矜貴啊？啊，最好嘅入咗去最賤嘅，好啦，今世睇你點過啦？求主真係幫助我哋啦。咁我哋咧要唔要靠神嘅智慧先？啊，認為就以為咧嚇，你而家好智慧嘅，係邊個吹啖氣俾你㗎？係咯，所以我哋喺神面前真正咧感謝我哋嘅主，讚美我哋嘅神嚇。咁啊，我哋同大家今日講咗呢一段咧，第1節到第9節啊，啊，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全基督十字架之道，耶穌基督十字架之道有冇智慧？有，你嘅智慧就係神嘅智慧。神嘅智慧，求主幫助我哋，叫你喺神面前，千萬唔好咧高舉自己，又唔好高舉邊一個人高過神，絕對不能咁樣。如果我哋高舉邊一個人高過神，係你嘅智慧還是你嘅愚拙啊？你知係我哋嘅愚拙，真係求主憐憫我哋。今日我哋嚟到聽道嘅時候，我相信有好多有智慧嘅弟兄姊妹，但係咧。神嘅話語啊，有好多有智慧嘅人咧，係咪一睇就明㗎？一個字都包含好多嘢㗎，係咪啊？真係感謝神啊！神咧開我哋嘅眼睛，使到我哋睇得明亮。咁我哋今後咧要活着咧，就能夠可以為主嘅名打美好嘅仗，直到